翻返嚟新聞時間，3號強風信號現正生效，天文台預料改發8號烈風及暴風信號機會唔大。隨住溫比亞逼近，下晝天氣持續唔穩定，尖沙咀海邊越嚟越大風，橫風橫雨，就算有遮都冇用。天文台話，溫比亞下晝增強為強烈熱帶風暴，本港離岸同高地等部分嘅監測站錄得持續風速超過每小時40公里嘅強風。預料溫比亞繼續向西北移動，移向廣東西部至到海南島一帶。預料改發更高信號嘅機會唔大。嗱，根據現時嘅預測路徑咧，佢係會喺今日晚間咧嘅時候咧最接近香港，會係喺香港嘅西南邊。大概300公里以外咧係掠過嘅，除非溫比亞咧嗰個路徑咧係再較北啲，否則的話咧8號烈風或者暴風信號嘅機會咧係不大嘅。天文台預料星期二風勢會逐漸減弱，部分時間有陽光。無線電視記者鄭順文報導。